咁但係我哋養老嘅方案應該點樣去選擇咧？其實我哋信輝亦都有列舉咗10條參考意見去俾到大家。第一條咧就係呢個方案一定要係市區中心，因為無論佢就醫啊，又或者佢哋生活啦，佢哋會喺市區中心嘅話會相對方便一啲嘅。佢哋係咪會選擇社區型嘅住宅咧？因為社區型嘅住宅佢同我哋比較傳統嘅一啲養老方案唔同嘅係會自由開放一啲，而唔會話真係會關注佢哋或者生活得更加唔便捷，係嘛？咁同埋佢哋會唔會有會所同埋酒店式嘅服務咧？會所嘅話，其實係我哋而家住戶嘅一個社交一個十分之重要嘅地方嚟嘅。住戶之間可以交流，亦都可以帶佢哋嘅親戚朋友嚟到會所去享受會所嘅服務。我哋要唔要考慮一下酒店嘅服務咧？比如話好似我哋信輝隔離就係有一間專門嘅酒店啦，佢哋嘅親戚朋友過嚟係可以選擇住喺酒店，接待朋友各方面嘅嘢都十分之方便便捷嘅。同埋樓下有冇大型嘅商場咧？信輝好多住戶其實有提到一點，就係佢哋嘅生活唔需要離開我哋呢個 building， 佢買嘢樓下就係商場啦，有大型嘅 shopping mall。如果佢哋話想去同朋友去唱 K， 我哋樓下有 K 房。開會之前，我先幫我哋住戶訂咗2張電影飛，我哋電影院就喺樓下，可以去睇電影。咁另外就係直達香港嘅巴士啦。好似我哋信輝樓下，我哋就係合作嘅一個榮利嘅一個巴士站。佢哋香港嘅住戶，佢哋返香港又好，落樓下即刻就可以上巴士，2個鐘頭已經返到屋企啦。返嚟我哋信輝亦都係一樣嘅。